大家好，歡迎再次嚟到為神州禱告2分鐘。今日咧，我揀選咗良友電台一位嘅聽眾來信，我哋為佢守望。呢位聽眾叫林弟兄啊。林弟兄話咧，我80幾歲噶啦，隨住年齡越嚟越大，喺世上嘅日子亦都唔多啦，越嚟越珍惜同主親近嘅機會。以前咧，我就忙於農活啦，養咗幾百隻雞，忙忙碌碌咧，都唔俾自己即係可以唞下。失去咗好多追求主嘅機會。去年呢，女兒俾我買咗本大字版嘅聖經啊，每日閱讀聖經，更係養成抄寫經文嘅習慣，一直堅持到而家噃，冇間斷過嘅。抄寫聖經呢，讓我得到好大嘅益處，更容易去記住經文啦，亦都越嚟越理解聖經，越寫就越願意去抄寫。以前咧，有好幾種嘅老年基礎病，因為抄寫聖經有咗喜樂嘅心，身體都慢慢好起嚟。呢啲都係主耶穌嘅恩典。我哋一齊低頭為林弟兄嚟到去禱告啊！感謝天父啊，你讓林弟兄佢喺白髮之年能夠享受到即係讀聖經嘅樂趣，更加咧透過抄寫聖經，你讓佢能夠明白真理。主啊，我哋為佢感恩，因為喜樂嘅心真係良藥嚟嘅。你唔單止讓佢身體有改善，我哋更加咧嚟到去求神你繼續讓弟兄嘅生命透過你嘅話語，每一天經歷甘甜，經歷成長。我哋同心禱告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，阿門。林弟兄真係我哋嘅榜樣。我以前呢，牧養過一個長者，86歲咧，佢係成本聖經係抄過一次，係好俾我哋好大嘅鼓勵。希望我哋都一齊努力去閱讀神嘅話，甚至抄寫神嘅話。今日嘅為神州禱告2分鐘嚟到呢一度，我哋下個禮拜繼續一齊守望神州，拜拜。